只要赤耳堂一日有星紅嘅打理，4字頭絕不過界。所以大家聽住，由今日開始，日高個仔多次正式成為婚姻代言人。做大佬，哇！果然係人中之龍，果中之王。不過唔中意女仔嗰啲弊。Holy shit, he's gay. Sam 啊，冇男朋友，你咪叫做阿 Sam 啊？咁你有冇女朋友㗎？我有男朋友嘅。今日夜色特別靚，月光又特別圓咯嚇。你基㗎？呢個我第二把交椅鄭秋啊，真係啊！你真係想同我結婚？唔想，點解啊？因為佢根本唔中意女人，佢係基㗎。你咪仲怪大佬當年冇睇你老豆出面嗰件事啊！我冇怪你，不過我媽有。大佬俾秋小捉咗啊！我位讓俾你坐，呢件事算咧，唔係乜嘢都可以算。我依家乜都冇晒啊！你咩都冇晒，我咩都未有過啊！阿爸阿媽過埋今晚就唔會再有赤耳堂。我承認我係基，但係我有義氣。你哋記住，一日係大佬，一世都係大佬。而家你大佬有事，我而家就去救佢。我知道一對同性戀人係點樣分工㗎，嗰兩塊屎忽擘開，微微向上咁翹，再行到壓下咁，我就應該係男。死海啦，口臭到死。